先我想問一條問題，第二條即係高登咪有一班人咧係專做人肉搜尋器嘅，佢哋即係佢用到呢樣嘢咧係當自己興趣。係。咁會唔會引申咗好多嘅問題啊？例如咩問題咧？咁即係譬如好似上次嗰個面盤事件啦，我聽過面盤消息，我哋即係有我知道，係佢應該係大陸啊嘛呢間嘢，係香港嘅。照片屏唔係大陸嗰單，唔係咩嬌咩鄧玉嬌嗰單，係點啊？點啊？事件就係喺其實係就係喺嗰個一個月興行度買面盤嘅，嗰個面盤咧成日標價咗譬如標價到600蚊啦，咁佢咧另外嗰邊韓國嗰邊咧就係500蚊嘅，佢哋就喺度鬧話點解嗰邊平啲啊？跟住同我嗰個店長就喺度嘈啦，佢自己就點解自己嘅短片擺上 YouTube 啊？跟住之後咧就俾高登嗰班友咧就將所有嘢咧就公諸於世咁。由裏邊嗰啲咩逃稅啊，起嘅底下，起晒。我覺得呢個反映咗兩個問題出嚟嘅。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即係佢話俾我哋知呢個世界所有嘢都透明。即係之後，即係唔好諗住啲人會唔記得，因為 hard disk 已經大到一個程度係嘅，唔使 delete 呢啲嘢嘅，所以人哋唔記得，電腦唔會唔記得，咁所以就所有嘢都透明嘅。10年前你做過嘅嘢，所有嘢無需記錄。咁呢個我覺得第一個 message。第二個 message 咧就係話即係嚴重我頭先講過冇 self-esteem 嗰個問題，個自尊問題咧，就啲人咧。即係佢透過我呢有少少網絡欺凌嘅成分喺度，透過網絡欺凌咧去取得自己嘅自尊咁唔好話僆仔啊！而家我現實生活上面啊，我起碼今年我起碼有2單嘢咧，係啲人透過網絡欺凌咧去蝦我啲同事。又咪咁，但係問題就係。點解啲人會咁樣做？因為好容易同埋做到好過癮嘅，好過癮，因為現實生活裏邊你冇權啊嘛，你冇權冇勢喺網絡裏邊，因為你可能做嘢比人快啊，或者你識啲技巧啊，咁所以你可以早人一步做到揾到嗰個資料，你覺得你勁，所以你就將呢樣嘢無限去發大嘅。咁呢個係一個。即係唔係咁好嘅社會現象。咁我個人就好唔中意咯。包括有一啲人，即係有啲，即係其實香港表面上一個好有言論自由嘅地方啦，表面上。咁但係咧，你喺網絡上面咧，如果你夠薑去發表一啲非主流嘅意見，舉個例，如果我而家上網用我嘅名義大隻字講。唱好大陸，反對民主，當係咁啊！我肯定不出1日之內，係啦，就會啲人群起而攻之。咁我係好覺得呢個好有問題嘅。本身即係我哋唔係講言論自由嗰啲言論自由，我講乜都得嘅應該。咁但係即係呢個咧就係我形容咧就係有少少咩網絡紅衛兵化。紅衛兵你知咩？即係。嗰啲咁嘅正義上身，以正義之名嚟到殺死你都冇問題嘅。因為你係壞人啊嘛，我正義啊嘛，咁我殺死你，咁我都係為民除害啫。咁本身殺人呢樣嘢已經唔重要啦。總之我正義就大晒。即係用正義開頭。用正義開頭，呢個係好唔要得嘅事嚟㗎，好唔要得嘅事。咁來自於咩咧？來自於我哋冇獨立思考能力。判斷你喺邊度咧？係啦，咁我覺得本身即係可能差異咗少少講。你頭先其實講開嗰個係人肉搜尋啦。但係人肉搜尋目的係咩嘢？人肉搜尋目的，如果你係為咗網絡欺凌嘅咧，咁呢個係即係其實又係反映咗呢個社會現象咧，就係其實啲人佢個自尊心其實好低。我哋透過呢樣嘢嚟到取得個權力，咁呢個好唔
好唔啱咯。咁就可能差遠咗少少講啦。咁但係就即係呢個我見到係一個近年嚟幾普遍嘅，因為 search engine 做得越嚟越好。search engine 做得越嚟越好，同埋黑啲消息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、究竟咩係真咩係假咧？就似乎又冇乜人去考究嘅。咁唯一嘅解決方式就係話我哋真係要有一個獨立思考能力，唔好人又話乜，你又話乜咯。你諗下，即係有冇道理先？講啲嘢有冇道理先？咁網絡啲嘢咧，我覺得好簡單嘅啫。有一個人講，冇人睬佢咧，佢就冇嘢講。有人睬佢咧，佢講得更加大聲。咁但係只要呢個係一個理智嘅社會、理性嘅社會嘅話咧，就冇嘢嘅我覺得。如果大家都係冇腦嘅咧，就好大件事。咁我覺得冇嘢嘅，即係慢慢會改善咯。我覺得，因為而家以前幾十年未見過啊嘛。咁突然間有咁嘢，咁梗係好好玩啦。我會覺得即係好習以為常啦。咁我哋慢慢有翻個獨立嘅思考能力，你自己判斷翻佢講嘢有冇 point 嘅，冇 point 就睇啦，唔使回應。咁佢亦都冇引問佢做。我覺得呢個係唯一解決辦法嚟嘅。其實社會越嚟越蠢咪諗，社會越嚟越叻而家個科技快到啲人都會追唔切，即係嗰個腦同埋個行為嗰度都配合唔到，你駕馭唔翻嗰個科技。人係其實追唔切科技嘅。你諗下你部電腦咧，你用咗幾多功能？5%可能。用好多多，係啊，你追唔到㗎，唔使諗嘅。你其實應該要話俾自己聽，呢個係一個工具咯。如果你搞錯咗咧，就變咗你人嘅工具。邊個唔整？政府嘅利用。係啊。